download Apps 喎。先，我睇下先。有噶咯喎，咁就即係開機。哦，即係咁樣。唔需要浪費張啦。同邊個影啊？搵到。同邊個影？係啊，同一隻兔同兩隻兔影啊。兩隻兔影啊，得唔得？得喎。咦？點樣教啊？韓語、中文簡體，咦？簡體字啫喎，中文。OK 啦。好，邊框，冇邊框，有邊框，冇啊。跟住喺邊度喎？哇，好咩嘅啫喎。先。影咗啦，好細啊，咁打印個位應該就係啦，係咪咧？打印中，哎呀，隻兔斬咗啊！唔知要等幾耐先打印到出嚟。係咪邊度睇㗎？應該呢度啊。哇，好慢喎，咁打色。
咦，得咯喎！哎呀，套斬咗啊！你睇下，斬半邊面啊，都幾得意啊！等我再熟練下就應該。哎呀，又係斬咗㗎，咁奇怪嘅。再試過啊，好笑啊！咁就咪可以整得晒先。嗱，今次啊整晒入去㗎。如果編出嚟都唔得嘅咧，就咩個數量咧可以增加嘅，最多5張咁編排啊，咁就可以打印啦。打印中咧就唔好掂張相紙。唔黐啊黐靠啊！青色啊，終於係啦，終於係啦！7天而除啊，嗰個